嗱，我最近係用粵語嚟寫四大名著啦，咁啊發現咗個問題噃，就係有一啲字啊喺簡體字裏邊咧係同一個字嘅，但係繁體字又唔同噶噃。如果搞錯咗咧，好容易俾人笑噶吓。嗱，例如話頭髮個髮同埋發財個發啊，簡體字都係一樣嘅，但係繁體字咧頭髮係呢一個發，發財咧係呢一個發。咁啊之前咧見到有滿江紅嘅電影，係有張海報寫住怒髮衝冠吓，寫呢個發，笑死人啦。仲有前後個後啊，同皇后個後喺簡體裏邊一樣嘅，但係繁體裏邊咧啊前後係呢個後，皇后咧係呢一個後噃。咁如果皇后你寫成呢個皇后咧，咁啊認真出醜啦。仲有奮鬥個鬥同一斗米個斗吓，簡體字係一樣嘅，而繁體字咧奮鬥係呢個鬥，係一斗米咧係呢一個斗。日曆嘅曆同經歷嘅歷，簡體亦都一樣嘅，而繁體字咧日曆係呢一個曆，經歷咧係呢一個歷吓，唔同噶噃。游泳嘅游同旅遊嘅遊啊，簡體字係一樣嘅，而繁體字咧啊游水係呢一個游，旅遊咧係呢一個遊，走之底嘅。西遊記咧就係旅遊嘅遊啦。咁我哋中華傳統文化博大精深啊，類似嘅情形咧仲有好多嘅，咁大家了解多啲咧就冇描出洋相啦吓。